演係《熟夢》啦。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我哋《熟夢》嘅導演兼主演張家輝先生，仲有我哋主演劉俊謙先生，主要同我哋邊個袁富華。Hello 大家，多謝大家買飛支持我哋嘅電影《晚安》，我係張家輝。晚安，我係劉俊謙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袁富華。晚安，我係朱晨麗。Hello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既然咁有緣相聚，不如我哋爭取時間，大家聊下天啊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阿豬豬叫揀咗朋友傾下偈。你哋頭先有冇嚇到彈起身啊？有嘅舉手。有。好人喎。咁頭先有冇嚇親隔離嗰個啊？有。我俾隔離嗰個嚇親啊！你講下啦。係啦，有冇人想問問題啊？3、2、1，舉手。好快，因為咧主創團隊好有心啊！你哋問問題或者答問題都可以獲得一套套餐。我想問下咧，咁多位演員啦，你哋曾經有冇試過好似戲中兩位男主角咁樣夢中夢，即係有幾層咁樣夢，即係以為自己醒咗，但係其實自己係冇醒嘅，有冇試過呢啲咁嘅情況？或者有冇啲好深刻嘅夢你哋發過嘅都可以分享下。哇！真係有㗎。有乜嘢啊？啲好深刻嘅夢，有夢中夢啊，好深刻嘅夢啊！我細個時候咧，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，可能香港係叫鹹蛋超人啦。我哋即係細個時候睇係叫奧特曼。咁咧，我就係覺得自己係變咗超人咁樣，咁唔係齋着底褲啦嚇，咁都係正常裝嘅，但係我個人係好高大嘅，然之後望住前面啦，阿爸阿媽喺前面，我就擋住晒啲怪物，然之後喺度同嗰啲怪物喺度打鬥咯。咁仲有啲更加恐怖嘅，咁啊下次先分享，時間無多。OK。咁關於既然你驚嚇啦，有冇感動啊？有冇啊？各位有冇即係尤其我同阿謙飾呢兩父子嘅時候，有冇感動到大家？有冇舉手啊？等我啲問啊。係咯，好啊。咁我想問下你啊，你發表下好唔好？你覺得你覺得感動點解感動？因為我自己覺得啦，其實我諗男主角謙謙啦，就佢可能面對自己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面對唔到啊。咁變咗影響咗父子關係。但係去到有一刻喺醫院破冰嗰下咧，好感動，因為佢終於能夠放低自己去，我諗應該係屬於佢嘅自首動作啦。啲錢係我偷，嗰下其實係好 touching 咯，係啊，因為唔係咁多人做到可以真係好純真咁樣去面對翻自己，去令到自己衝破一啲關係嘅阻隔咯，係咯咁樣。但係喺嗰個時候，佢爸爸居然同佢講，其實我知，因為佢揾得正啱，係。我都好快見到你媽媽咯，我會親口同佢講對唔住，阿仔，對唔住啦，嗰下鄭耀華嘛，係阿 Ben 哥，當時咧我自己拍呢場戲嗰陣，我覺得，唉，如果呢場戲兩個演員係即係溝通交流唔到咧，可能係一場你再係即係會係一個災難嘅戲，因為嗰場戲變動，周圍嘅環境其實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佢兩個人嘅感情啦。嗰一場頭先你講佢主動去提出，其實講真，最罪魁禍首都係阿爸㗎，即係點計都唔啱。不過我哋嘅即係傳統啊，即係都係會中意，即係都係對一啲阿爸啊阿媽大家一家人嘅包容，最後阿謙仔即係作出一個咁嘅行為啦。但係當時呢場戲係兩個都做得好好嘅，係多謝。好啊，有冇人想分享下問題啊、感受都得嘅？啊，好啊好啊，呢個冇事。咁我想問下各位演員，如果係可以同自己嘅角色見面及傾偈嘅話，你哋會同佢講啲乜嘢？
唔好成日扮晒有型啦。導演我真係唔係變態嘅，我唔會推阿婆出馬路。你都係同我示愛㗎啦。咁要問下導演啦。佢哋成日拍緊嘅途中咧，即係佢哋一齊嘅戲咧，我喺個 mon 度都同大家講，唉，呢場其實應該兩個應該匿埋就熱吻㗎啦，但係一路都冇拍到。但係去到某些場口見到佢哋，唉，呢場都唔熱吻冇㗎啦。咁但係即係因為我自己個界線咧，就放喺一個好支持自己老細嘅一個得力助手。我唔希望佢哋兩個人之間嘅關係一定要去搞男女關係先建立到，即係唔使好似妙手仁真咁成日溝嚟溝去，你溝完就到佢溝，分手又話到我溝咁樣，我溝完分手又翻返你身邊，咁有乜謂啫？係咪先？好，咁我哋講翻個角色，如果我同蔡新強講咩咧，我就會話：阿強，辛苦你啦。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我哋最後一條問題。好啊，咁我揀咧，準備1、2、3。嗱，第一轉就你快啲，第二轉就佢快啲喎。唔好意思啦，咁粉紅色衫呢位女士。哦，thank you，唔該你。其實我想知嘅其實係好簡單，咁但係我即係覺得張家輝喺我心目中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正面啲嘅人嚟嘅。超郎點君。解？都係支持佢嘅，你知嘛？點解你會構思一個咁暗沉嘅戲咧？唉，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咁暗沉嘅，不過即係喺我自己人就可能係貪新鮮感多啲嘅人，或者接近反叛啦叫做。喺一啲咁主流嘅題材嘅情況下咧，往往無論我去睇或者我去演咧，都逃唔過一個商業主流嘅題材啊。咁所以有陣時我間唔時幾年啊，或者有 idea 啊，咁我都自己希望去發展一啲偏門啲嘅題材，例如大家而家睇到嘅《蜀夢》啦。咁其實呢一類型嘅題材咧，都係令到投資方咧好卻步嘅，因為佢人哋都係做生意啫嘛。你諗啲咁偏鋒嘅嘢，人哋投資上咧可能有個存疑喺度噶嘛。咁變咗我要往往做呢一啲戲嘅動作咧，咁其實我都係相當困難嘅。今日能夠即係大家能夠見到一啲咁偏鋒嘅題材，我仲要有咁好嘅台前幕後去幫我做，其實個週期啊，由我寫劇本至到今日大家見到呢件貨咧，都差唔多接近4年㗎啦。係啊，好辛苦㗎。咁所以呢類型咁偏鋒嘅題材都係即係用即係個心機錢啦，即係慢慢對好佢，慢慢對好佢，就唔係一啲主流嘅投資項目咁。變咗都係要大家有個心去做先做到嘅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，希望如果覺得個電影選擇應該係廣闊啲嘅，唔好成日喺主流嘅題材上邊先有得睇，或者一啲非主流嘅戲咧，往往都係需要一啲老外去拍翻嚟，我哋先睇到，即係硬係冇自己人嘅面口去做一啲較為偏門、較為偏鋒啲嘅題材，即係偏離咗個主流，俾你哋多啲選擇。大家想唔想咁樣啊？想係嘛？多元化好啊！多元化嘅題材，大家想唔想啊？梗係想啦！想係嘛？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《蜀夢》有一個好嘅成績，我哋就有機會繼續做落去啦。一定。好，多謝晒。所以好想講一句咧，選擇權決定喺你哋手啊！多啲入場去支持你喜愛嘅電影咯，真嘅。喊俾大家睇下先。唔好夠我成癮得㗎啦，唔使喊，一喊就多咗㗎。OK， 好啊，咁而家咁難得4位嚟到，不如我哋同現場觀好眾影張相。 OK，好啊，我哋呢個。幾時嚟睇？